叻嘞喎，一路進步嘞噃。你梗係游蛙式定係自由式啊？蛙式咯。係咯，繼續踢咯。一係試下自由式啊！自由式好難㗎。係咩？你唔識咁樣咩？咁啫嘛，兩隻手咁試下啫嘛，慢慢嚟。唔係，好似你打圈咁樣咧，你咪好叻打。咁樣啊？係咯係咯。我同麥卡士比賽。係咯係咯，咪即係你平時揦住個。我知啦。試下。自由式。係咯，兩試但咩都試下嘛。嗱，最好咧就係你當姑姐隻手係。不如一半係自由式，一半你而家未識咁多噶嘛，年年啊？你要識咗點樣去噶嘛，個身體點樣配合噶嘛。得喎，我頭先游到一半咁咧。你不如咁啦，年年我教你最好一個方法。姑姐隻手就擺喺度，你當唔係你喺呢邊，你當姑姐隻手係浮板。I try. She said